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到嚟我嘅 channel。而家先嚟講《汪汪夢裏人》，好似有啲太遲。會入場睇嘅人呢，相信都已經睇晒啦。不過都唔緊要，睇完電影就可以順便睇埋我呢條片，因為接下落嚟嘅內容係會盡情劇透，所以喺未睇嘅朋友離開之前，我首先要問一句：點解你哋會仲未睇過呢一套大獲好評嘅年度電影？《汪汪夢裏人》Robot Dreams 係由西班牙導演 Pablo Berger 執導嘅平面動畫，全片完全冇對白，榮獲奧斯卡最佳動畫提名，橫掃全球多個獎項。我諗大家呢一排一打開 IG 同 Threads 都會洗版式咁樣見到呢隻狗狗同埋呢隻機械人。到底一套冇對白嘅電影點樣成功風靡全球呢？我哋而家睇動畫已經習慣咗追求劃時代嘅創新動畫技術。汪汪夢裏人返璞歸真，用最簡單嘅 2D 線條勾勒出紐約嘅城市面貌，豐富嘅畫面加上配樂，令觀看體驗依然精彩。電影嘅故事好簡單，簡單到主角狗狗連名都冇，就係叫狗狗。80年代嘅紐約五光十色，狗狗卻只能夠一個人喺公寓食飯睇電影。為咗擺脫孤獨嘅生活，狗狗買咗一隻機械人作伴。狗狗同機械人一拍即合，遊走於紐約嘅大街小巷，原本枯燥嘅生活頓時變得多姿多彩。一首輕快嘅流行金曲《September》成為兩個人嘅專屬主題曲。然而相遇同離別往往無從預計。有一日，狗狗帶機械人去沙灘玩，冇諗到樂極生悲，機械人因為身體入水而動彈不得。狗狗試過拖走機械人，打電話求救。可惜種種方法都徒勞無功。咁啱嗰日係沙灘最後一日開放，狗狗要捱過漫長嘅冬天先可以返去接走機械人。正因為電影夠簡單，甚至唔用對白設限，有經歷嘅觀眾幾乎都可以隨意代入角色。法國著名文學評論家巴特曾經講過，作品本身存在於作者以外嘅生命，因此喺作品完成嘅瞬間，作者同作品嘅關係便已結束，解讀權釋放回歸於讀者手中。所以當《汪汪夢裏人》交到觀眾手中，每個人嘅解讀都會因應自己嘅心境同埋經歷而有所不同。有人覺得狗狗同機械人之間嘅係愛情，有人覺得係友情，又或者機械人其實係好似寵物咁陪伴住主人狗狗。人生百苦，分離最苦。狗狗雖然惦掛住機械人，但無奈日子仍然要繼續過。佢嘗試認識新朋友，發展新興趣。相反，機械人一直處於比較被動嘅位置。佢喺沙灘上曾經遇到兔仔殘忍咁樣切去佢其中一隻腳，又遇到雀仔媽媽孕育新生命。但係做得最多嘅始終係發夢，因為思念卻又無法見面，所以佢只能夠喺一個個夢境中與狗狗重逢。淡淡嘅哀傷貫穿成部電影。好多人會諗自己喺現實中係狗狗定係機械人嘅角色，甚至有評論覺得狗狗好衰，佢冇做更多嘅事去救機械人，好快就放棄。但係喺一段關係入面，其實要付出幾多先係夠呢？狗狗一向性格怕事，為咗救機械人非法闖入沙灘，最後入獄，佢會唔會自覺已經係付出咗100分嘅努力？正因為每個人心入面把尺都唔同，呢一種落差令我哋面對失去時更加無力。《汪汪夢裏人》雖然係一套動畫，但佢並唔係童話故事，劇情發展現實得令人心碎。沙灘終於重開，可惜狗狗揾到嘅只有機械人嘅殘肢。最後隨住時間嘅推移，狗狗買咗一隻新嘅機械人，重拾歡笑。機械人被送往廢鐵回收場之後，遇到溫柔嘅浣熊。經過浣熊細心嘅重新組裝，殘缺不全嘅機械人得以重獲新生。狗狗同機械人曾經心心念念嘅久別重逢，最後依然只係停留喺夢境。嗰一個閃閃發光嘅夏天，嗰一首輕快嘅 September 變成回憶，好好放喺心入面。機械人遠遠見到行喺街上面嘅狗狗，再望一望為佢準備緊大餐嘅浣熊，佢會心微笑，決定播放兩人當初嘅定情曲，隔空同狗狗跳最後一隻舞。去到呢一幕，觀眾不期然諗起La La Land嘅結局，
記得當年我睇到最尾 Sebastian 同 Mia 最終只能夠成為彼此嘅過客。明明自己得個10幾歲人，乜經歷都冇，都唔知點解會喺戲院哭成狗。估唔到我今日睇《汪汪夢裡人》反而冇睇到喊。兩個人縱然冇相認，唔代表曾經嘅相處同樣只係一場夢。每個過客都喺我哋身上留下痕跡。因為機械人第一次拖狗狗嘅時候太大力，所以今次佢識得用正確嘅力度拖起碗紅。因為狗狗第一次嘅疏忽令機械人入水，所以今次佢喺沙灘識得保護新嘅機械人。如果我哋用電影設置嘅時空框架嚟睇，狗狗同機械人的確係 sad ending。但如果我哋用整個生命嘅時間軸去剖析，故事最尾表達嘅其實係一種釋然。狗狗同機械人係唔係蘇美？答案唔重要，重要嘅係機械人呢一刻已經選擇咗碗紅，一個令佢重拾心跳，更加懂得愛惜佢，甚至包容佢過去嘅夥伴。September 過去 ，October、November， 更美好嘅月份仍然喺眼前，等待我哋發掘。今日嘅分享就去到呢一度，中意我講電影嘅觀眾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。咁我哋好快再見，拜拜。